哇！呢個景觀真係好舒服啊！嗱，望下呢個一線嘅呢個開闊嘅呢個視野啦，仲望到海景啊，仲望到酒店嗰邊，同埋啦，富力灣呢邊嘅小區呢個園林環境真係唔錯。歡迎收睇我哋呢期頻道啊！我係實領銀灘飛仔啊！今日話啦，我哋係富力灣呢邊影視頻啊，係旋流灣呢邊嘅啦。啊，呢套房嘅話啦，128000，仲有海景可以睇。50個平方啊，呢個單間產品都係2500蚊左右一平方，單價真係平。主要景觀視野非常之開闊啊，同埋啦，仲有海景可以睇嘅啊，可以睇見。嗰邊嘅話啦，仲有個木棧道啊，嗰邊都可以行路啊，都好舒服噶。同埋呢套房嘅通風都係唔錯噶。咁我哋睇下呢個房間嘅呢個情況啦，啊，可以睇下呢個房間呢個露台。都係有6個平方嘅呢個露台啦。呢邊嘅話啦，都可以擺到個洗衣台啦。上邊可以洗衫，下邊嘅話啦可以露翻個洗衣機嘅位。同埋啦，上邊呢個晾衣間嘅話啦，全部都係做好晒嘅。同埋啦，呢邊嘅話啦，呢個椅啊都係有嘅。主要話啦，呢套房嘅話啦，業主都係冇過嚟點住過嘅。可以睇下我哋呢個房間嘅呢個情況啦，開間都係好大，4米左右嘅呢個大開間。嗱，可以睇下，首先可以過嚟望下呢個牆身啦。業主嘅話咧係重新有過呢個藝術漆，主要呢種藝術漆嘅話咧就比較防潮啲啦，因為係海邊嘛，呢種藝術漆嘅話咧係比較 OK 嘅。同埋啦，梳化呢個位置擺得啱啱好，對面嘅話咧可以擺個電視機啊，都係 OK 嘅。同埋啦，呢邊呢個床嘅話啦，都係擺得比較大啲噶，可以睇下呢個1.5米嘅呢個大床。呢邊嘅話啦係做咗呢個定制嘅呢個衣櫃，呢種嘅話啦，儲物空間就話啦就比較實用啲咯。仲有我哋睇下呢個50個平方呢個單間，呢邊嘅話咧係一個雪櫃嘅呢個位置，同埋呢邊係一個廚房，開放式嘅廚房。呢種嘅話咧係冇通呢個燃氣嘅，全部都係用電嘅。嗱，呢啲全部係開發商嘅高樓標準，都係保持得比較新淨啲。同埋啦，上邊呢啲油煙機啊，全部都係包埋嘅。下邊呢啲櫃全部係包埋，全部係做好晒嘅。我哋而家係呢個15樓，呢個水壓都係比較充足啊。主要話咧，業主後期係換翻一個密碼呢個門啦。都係比較方便啲㗎啦。如果話你係香港過嚟冇帶呢個鎖匙啦，都可以用呢個密碼開門啦。同埋啦，後邊呢個全屋嘅呢個電閘啦，可以睇下功能區分啦，都寫得好明白。衛生間歸衛生間㗎，同埋廚房歸廚房㗎。總開關歸總開關㗎。下邊嘅話啦，就係呢個光纖嘅呢個藥庫啦，就係裝呢個 WiFi 呢個機啦，都 OK 嘅，全部都可以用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洗手間。洗手間嘅話呢，呢個位置嘅話呢都係夠大嘅。上邊呢個熱水爐都係50升嘅呢個大嘅熱水爐。下邊嘅話呢，呢個馬桶啊、洗手盆啊，全部都係有。下邊仲有呢個儲物空間。後期呢個位可以擺翻一個勁櫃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到時就可以擺啲儲物空間咯。可以入嚟可以睇下。我哋呢個沖涼嘅呢個位啦，睇呢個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，但係佢有扇門嘅話啦係暴走，到時可以揾乜嘢可以裝翻個新嘅，都係1000蚊左右，都可以幫你整好晒嘅。呢個淋浴空間都係 OK 嘅，都係充足嘅。我哋就係睇下呢個客廳同埋餐廳啦。主要呢套房嘅話啦，都係保養得比較新淨啲，就係灰塵比較多啲啦。到時揾阿姨做個清潔就得啦，都係冇問題啊。主要話啦，呢個景觀視野係非常之唔錯，有海景可以睇，仲有遠方呢啲山景，仲可以望晒富力灣呢邊嘅別墅，全部可以望晒。128000蚊就可以攞低呢套房，單價先至2500蚊左右就去買地都係唔錯，性價比非常之高。同埋啦，呢套房嘅話啦，都係紅本在手嘅，隨時都可以過戶嘅。咁如果話你中意呢邊嘅海景房，咁不妨可以幫飛仔點個免費嘅訂閱啦，多謝大家。
如果話你想過嚟睇樓，都係提前1日或者話半日時間同飛仔講啦，你可以直接係西九龍坐高鐵，直接到惠東高鐵站。跟住高鐵站嘅話咧，就打車過嚟呢邊都係10分鐘左右，都係可以到呢個小區。所以話呢邊嘅交通都係比較方便啲嘅。嗱，咁呢期嘅話呢就差唔多到呢度啦。如果話你想揾其他嗰啲筍盤，咁就可以訂閱飛仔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